淨係得個擺盤都一絕啦。嗰隻雞蛋就好似乒乓波咁靚。咁多位同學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中旗丁呢度食撈麵嘅。嗱，淨係得個擺盤都一絕啦。嗰隻雞蛋就好似乒乓波咁靚。咁今次呢個拌麵啲肉咧，嗱，其實大家都望到嘅，佢唔係好多顏色，其實醃料咧就真係唔多嘅，全部都可以食到肉嘅原本味道，同埋隻雞蛋真係好香，撈完落個麵度咧真係一絕。咁呢個叉燒粒咧瘦手地得嚟咧，一擺落口嘅話咧都係非常之腍嘅，同埋好香嘅肉味。咁而且佢嘅麵質咧，講真比較偏粗，食落去超級彈牙，非常有飽肚嘅感覺。咁然後啊有塊薄切嘅叉燒啦，叉燒嚟講咧都係偏瘦嘅，但係依然肉味都係非常之香。反而我覺得有陣時醃料唔多，都能夠將個肉做到咁好食咧，呢下我覺得係難。同埋食落去感覺咧好舒服咯，唔會話好重味精啊，好鹹嗰種感覺。其實佢個湯底咧輕輕都有少少湯，就係少少醬油嘅湯底俾你撈一撈。而佢個醬油湯咧，我覺得都做得啱啱好，夠香，唔會係好鹹。所以有陣時成日覺得啲拉麵好鹹嗰啲咧，大家真係可以嚟試下呢一間。呢一間咧絕對嘅感覺係清爽。去到最後尾啦，佢會俾個白飯仔你撈埋落去剩餘嗰啲湯度咧，撈一撈嚟食。咁呢一下咧，真係喺大阪非常之少有。個飯撈落去嗰啲湯汁度咧，又真係幾好食嘅。所以大家下次嚟中旗丁嘅話咧，真係可以試下呢一間。